家好，我係宇勤。咁之前咧，我哋就有介紹過點樣去鑑定元年嘅 Type 2牛仔褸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又請到志雲 Denim Seeker 嚟，就同我哋講下呢個原版嘅 Type 1牛仔褸啦。咁對於呢個506XX 嘅型號，你會分為幾多個階段呢？咁我都會分為4個階段到嘅。咁呢個 Levi's 嘅506XX 牛仔褸咧，最高辨識度就係單袋啦，同埋 buckle back 啦。咁大家都知即係 Type 1嘅 feature。咁但係如果要再細分早期晚期，你會點樣分咧？咁佢其實呢個咧冇紅旗嘅一個 version 咧，或者第一期嘅 version 咧，好似咁講咧就係冇紅旗嘅，係啦，因為1937年咧 Levi's 咧先將個紅旗加入個牛仔褸嗰度嘅。咁呢個冇紅旗咧，咁就話俾你聽係1937年之前嘅嘢啦。咁啊，第二樣辨識度比較高咧，就係你見到袋蓋咧係單針車縫嘅，係兩行線咁樣單針車兩行，係啦。跟住咧第三件事咧就係佢咧就用咗一個大嘅褸面，但係咧你見喺佢背後咧就用細嘅褸底，係啦。因為再早於30年代之前咧係直頭用細褸嘅，係啦，所以呢個都好高辨識度。係啦，咁啊第二個好高辨識度咧就係佢個 box stitch 比較窄身少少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佢嗰個撞釘咧係全銅嘅撞釘嚟嘅，係啦。咁啊跟住咧，如果我哋睇背脊咧，我哋會見到咧佢嗰個 buckle back 啦，佢個 buckle back 咧係用一個細扣嘅，咁啊同埋咧呢個細扣得嚟咧係滑面嘅，係啦。咁細扣嘅意思就真係咧其實呢度穿過咧，你會發覺咧係入唔到後尾度嘅。咁其實當初佢都唔預你穿過嘅，真係。所以細扣同大扣係好明顯有分別咯。Levi's 嘅 Type 1咧，其實最早係可以追溯到1890年代嘅。咁但係點解我哋會由呢個1936開始講起咧？因為咧其實再早嗰啲咧已經好博物館啊、拍賣會嘅 level 啦。咁但係咧1936咧呢個冇紅旗嘅早階段咧，都算我哋依然可以揾得到都叫入得到手嘅一件啦。咁但係講到價錢啦，其實大約係會係幾多錢咧？而家市價？係咁咧，如果講緊呢個市價嘅話咧，如果一般古着店呢個顏色，如果 size 可能 size 40，一個好適中嘅 size 嘅話咧，咁可能8萬以上一定係走唔甩嘅。8萬蚊港紙。第二個咧就係大家最中意嘅二戰 model 啦。係啊，咁啊最 iconic 嘅 feature 當然係冇袋蓋啦。咁你不過咧都仲見到紅旗嘅。咁啊第二個好 iconic 嘅 feature 咧就係見到1、2、3、4，4粒褸嘅啫，因為咧就係二戰嘅時候咧一個簡化嘅版本嚟嘅，物資短缺，所以就變咗做 S506。係啦，咁啊有陣時咧你就會見到咧用月桂褸添嘅，就唔係用普通嗰種 Levi's 嘅褸嘅，係啦，咁好多人其實都好中意啦。咁啊之後你會見到咧撞釘啦，撞釘咧就因為都係物資短缺嘅問題啦，所以咧改用咗呢個鐵嘅撞釘咁樣嘅。所以有時咧我哋會鑑定咧，我哋就會帶嚿磁仔喺身咧，就睇下攝唔攝到啦。係，攝到就知道係鐵啦。但係咧佢有個鐵嘅撞釘啦，咁咪攝到磁石嘅。係啦。佢好似嗰個唔得喎，好似係呢個好啲。哇！真係攝得勁喎。係啦，咁啊到後邊咧，你會見到咧，都係一個細扣嚟嘅。不過咧，好多人咧就會見到，呢個係黑色嘅細扣，同埋咧佢有一個花紋嘅喎，係一個百合花嘅花紋嘅。咁我哋咧通常叫花扣啦，或者叫百合花扣咁樣嘅。咁啊同期咧，其實都仲有大扣啦、錯扣啦，同埋呢種，即係都有幾種存在。係啊。咁只不過百合花扣真係咁精緻，係咪最高呢一個即係收藏價值嚟講係最高咧？絕對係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諗喺古着店嘅角度嚟講，就價錢應該係一樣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有一揀同一個價錢，花扣絕對係賣得快啲。最快賣。係啦。咁係咯 ，let's say 如果佢呢個細 size 34、36咁樣，即係大約係會咩價位嚟？講緊 Barbour Jean 嘅話，咁可能一定係10萬以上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係 size 40啊呢啲黃金 size 嘅話咧，咁啊15至20萬咧係走唔甩㗎啦。咁呢個咧就嚟到戰後嘅版本啦。咁咧，我哋稱之為1946 model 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有翻個袋蓋啦，同埋咧，你見到咧袋蓋咧係雙針車縫嘅，咁所以你見到嘅針布咧係一致嘅，好對稱嘅兩個。係啦，咁啊褸咧就用翻正常嘅褸啦，見翻1、2、3、4、5粒褸啦，同埋咧你會見到咧佢褸柱咧係鍍銅嘅，係啦，呢個都係個好 iconic 嘅 feature 啦。咁啊，同埋你會見到咧用翻呢個銅製嘅撞釘嘅。咁上邊咧其實有一個
細嘅 CO 字，即係大家如果嚴格去區分咧，就分到係細嘅 CO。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啊，去翻背脊啦，咁啊都係用細扣嘅。咁但係咧，同之前嘅細扣係唔同咧，我哋稱之為錯扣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佢依個咧個面咧係一橫紋嘅，好似喺指甲錯嘅錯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叫佢錯扣啦。但係佢仍然都係細嘅。好。咁呢一件戰後1946嘅 model 大約會為到咩價錢咧？如果係 good condition 啊，好 size 嘅話咧，咁啊6-7萬到啦，係啦，明白。咁呢件咧都係戰後嘅 model，咁咧只不過咧我哋要特登翻去講咧，因為呢個係1947年嘅 model，咁其實爭咗1年啫。咁但係咧呢一年嘅分別，46同47咧最大分別咧，其實就係喺個後面。咁大家去睇下咧，其實呢個咧就係所謂嘅大扣啦。因為咧呢條帶咧係可以完全穿過去嘅，咁就唔似頭先嗰啲咧條帶其實穿唔過嘅。咁係咯，最大嘅分別係咪都係喺呢個扣度？係啊，絕對係。係咯，咁就分到1946同1947呢兩個戰後嘅 model 啦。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最晚期嘅 Levi's 506XX 嘅 model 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即係最容易區分咧，就係咧轉咗做呢個所謂嘅滑扣啦，就冇咗支針啦。咁滑扣係咪其實都有兩種咧？係啊，有陣時咧你會見到係銀色啦，有陣時都會見到係銅色嘅，但係 size 係一樣。係啦，好。咁而前邊啦都依然有嗰個銅製嘅扭柱啦，跟住大部分嘅 features 咧基本上咧都一樣嘅。咁但係咧有一個幾得意就係咧，好多時咧呢一個晚期嘅咧嘅呢粒釘咧，係啦，係咪會見到冇咗嗰個字？係啊，有陣時咧會見到咧冇咗個刻印字樣嘅，咁就絕對唔係咧二戰嗰種冇刻印嘅，其實咧係佢反轉咗嚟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一個手誤反轉咗個塊片啦。咁但係呢個係特別多係出現喺晚期。係啊，晚期滑扣時代咧就會比較多啲嘅。係啦，呢個50年代嘅507。係啦，同埋咧再去到最後咧呢粒釘啊。咁如果大家好細心睇咧，係會比較到咧佢嗰個 CO 個字咧係大過上一個 model 嗰個 CO 字嘅。啊，同埋咧係咪有一啲 model 咧後面呢度會有17嘅扭印？係啦，係咯，17就真係喺 Type 2 507會出現。係啦，其實17就會喺其實 Type 1、2、3都會有出現嘅。哦，最早出現咧其實就喺呢個第4嘅階段嘅。其實就係我哋面前呢個 model， 係啦，第一件有可能會出現17刻印嘅 model。咁呢一個晚期嘅506XX 大約係咩價錢咧？我諗如果古着店嘅話，可能都係要3-4萬到嘅。即係呢啲38至40空左右。係啦，40度啦，size 40呢個黃金 size。好，明白。咁其實咧506XX Type 1咧，去到1950年代咧，已經係基本上最後嘅階段嚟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要講一講呢件，因為咧呢件係好特別嘅 Type 1。係啦，咁咧1950年代咧 Levi's 咧開始出翻咧有毛氈底嘅一個 Type 1牛仔褸啦，個叫 blanket line 嘅牛仔褸啦。咁啊，對我嚟講咧，呢件咧都幾特別下嘅。咁唔單止係因為佢有毛氈底啦，同埋咧我收嘅時候咧，我知道咧佢係嚟自一位即係過咗身嘅2戰退伍軍人嘅。咁啊，甚至呢個軍人咧係有參與咧 D-Day 嘅。係啦。咁啊，第二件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好 nerdy 噶啦，就係咧佢一般嚟講咧506XX 嘅牛仔褸咧都係銀紐嘅，但係咧呢個係銅紐嘅。咁確實咧喺50年代初期咧 Levi's 即係有一段好短暫嘅實驗期咧，係嘗試咧加一啲銅紐落去嘅。咁所以咧，可能喺一啲好後期嘅506XX 啊、519XX 啊，甚至係507XX 咧，都會見到咧銅紐嘅存在。不過咧，真係好短暫。係，所以其實唔一定要去到 Type 3先至會有銅色嘅。係啦，其實一早喺 Type 1已經有。咁但係係咯，呢啲都真係好 nerdy 嘅嘢。係啊。咁但係即係除咗講收藏之外啦，即係有時我哋玩古着仲會中意一啲背後嘅故事啊，即係好似你頭先講過咁樣。即係都係一啲你會揾佢，即係會收翻嚟嘅原因。係啊，絕對係啊，因為其實即係古着呢樣嘢，其實即係佢記載住唔單止係嗰件褸嘅特色啊，仲係因為一啲小故事嘅一啲關於人嘅故事。咁呢個先係一件古着最值得去珍惜嘅一個地方。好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啊、意見啊，歡迎喺下面 comment 啦。咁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就睇到我哋最 update 嘅影片啦。好，我哋講拜拜啦，拜拜。